大家好啦，咁上一條片咧就開一下呢個啦，呢個 part 開呢個去到 part 2啦，其實仲有 part 3嘅，咁因為唔記得咗介紹氣球嗰啲嘢啦，咁我都係啱啱先至拍完開封彈珠人嘅 part 2啦，咁依家就 part 3啦，算係 part 3啦，係咯，咁貼紙都做完啦，介紹彈珠人都介紹完啦，咁今日做咩咧？就會介紹我做嘅氣球啊，因為今日咧係氣球班啦，咁我就係暑期班嘅裏面嘅氣球班啦，咁油淋嘅，咁就做咗呢啲啦，咁呢個就係薯多啤梨，係啦，薯多啤梨其實唔似咧，我亂整嘅。因為係我整一個唔知糊丟丟出嚟咧，又踩扁佢，又就變咗咁啦。咁咧呢個就都係咁樣啦，就係咁嘅。本身成套咧就係咁啦。本身成套咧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天鵝嚟嘅，係啦，天鵝嚟嘅綠色呢隻，咁呢個咧就係馬騮啦，馬騮用啡色做嘅馬騮啦，咁呢個就係好難做到嘅，係啦，咁今日時間係超快嘅，唔係仲有呢個，咁老師就俾我哋10條啦。係啦，咁送埋呢啲，送埋呢個，因為咧今日咧暑期班嘅氣球班係最後一堂啊，所以咧就老師就送好多嘢俾我啦。係啦，咁我 part 2就唔記得咗，唔係 part 1開彈珠人 part 1咧就唔記得咗講啦。暑期班裏面嘅第一名啊，就係第一名先至會有呢盒嘢咋，好彩話第一名咋，因為我玩遊戲係遊戲王嚟噶，冇人可以贏得過我咯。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想睇上一條片或者上2條片，就喺右上角撳個訂閱，或者直接喺右面嗰邊撳啦，咁就中意呢段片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，拜拜。